你哋有冇諗過，呢個世界竟然有啲國家細到你坐半日巴士就可以環繞一圈，甚至全個國家唔夠10個人住？當我哋仲喺度嫌香港細嘅時候，其實地球上面仲有啲地方面積得嗰幾百甚至0點幾平方公里，但係佢哋竟然可以擁有自己嘅軍隊、貨幣，仲有響當當嘅國際地位。由護照之王到即將消失嘅天堂，由靠雀屎發達嘅金礦島到隱藏喺轉油台上面嘅神秘公國。今日我哋就一口氣睇晒全球最細嘅10個國家，一齊嚟聽下呢啲細細粒嘅國家點樣喺大國夾縫入面活出最精彩嘅傳奇故事。響開始今日嘅內容之前，記得訂閱支持我無名呢個廣東話頻道啊！首先我哋睇下馬耳他呢個國家，佢位於地中海，總面積大約316平方公里，大約係3個大嶼山咁上下大啦。馬耳他有個好響亮嘅名稱，叫做地中海嘅心臟，因為佢正正處於歐洲、亞洲同埋非洲嘅交界，自古以來都係海路交通嘅要塞。佢距離意大利嘅西西里島只係有90公里，而距離非洲大陸都係大約300公里，可以話係連接兩塊大陸嘅海上橋樑。馬耳他全國人口大約有515000人，大部分人都係信奉天主教，官方語言係英文同埋馬耳他語。講到去旅行，佢嘅首都阿萊塔真係好有復古味㗎，成座城都係精美嘅維多利亞式建築，仲有好多方石鋪成嘅老街道。其中最出名嘅古蹟係1623年起好嘅大院，佢以前係馬耳他人民抵抗外敵嘅堡壘，而家一部分做咗總統嘅官邸，另一部分就變咗公園。馬耳他嘅旅遊業真係勁到你唔信㗎，每年去到嗰度嘅遊客數量係佢本國人口嘅3倍咁多，旅遊收入佔咗 GDP 差唔多30%。最正嘅係呢度一年4季都陽光燦爛，冬天最凍嗰陣都唔使着羊毛衫，半日就可以環島一圈，真係好啱短期旅行嘅。跟住落嚟，我要介紹嘅就係好多人度蜜月嘅夢幻首選，位於印度洋嘅馬爾代夫。雖然馬爾代夫成個海域範圍有成9萬平方公里咁大，但係其實絕大部分都係水，真正嘅陸地面積只有298平方公里，比馬耳他仲要細少少。馬爾代夫由26組自然環礁加埋1192個珊瑚島組成，其中大約得200個島係有人住嘅，每個島嘅平均面積只係有1至到2平方公里。呢度擁有全世界大約5%嘅珊瑚礁面積，地勢非常之低平，平均海拔只係有1.2米。呢種優越嘅自然條件令到馬爾代夫由70年代開始大力發展旅遊業。旅遊收入對 GDP 嘅貢獻多年嚟都係保持喺25%到30%之間，係佢哋最主要嘅收入來源。不過呢粒印度洋上面嘅珍珠都有佢嘅危機㗎，因為全球暖化導致海平面上升，對於呢個海拔極低嘅國家嚟講係一個好嚴峻嘅生存威脅。根據科學家嘅預測，如果全球暖化持續，到咗2100年，馬爾代夫絕大部分嘅島嶼都有機會被海水淹沒。雖然係咁，佢嗰種白沙、藍天同埋豐富嘅海洋資源，依然係全世界遊客心目中嘅天堂。睇完地中海同埋印度洋，我哋而家將個鏡頭轉去加勒比海，認識一個可能你從未聽過嘅國家——聖基茨和尼維斯。呢個名聽落好似好長，好似係2間公司或者2個人名咁樣。其實佢係由2座島一齊商量出嚟組成嘅一個聯邦國家。講起佢哋嘅歷史，就要追溯到1493年啦。當時哥倫布喺佢第2次航海旅程入面，無意中發現咗聖基茨島。哥倫布當時覺得呢個島好神聖，就用咗佢自己嘅守護神聖克里斯多福嚟幫呢個島命名。點知行多2步，佢又發現咗隔籬仲有一個小島。
哥倫布遠遠嘅望過去，覺得呢個島嘅形狀好特別，覺得好似一座頭頂住白雪嘅山咁樣，所以就將佢起名叫做尼維斯島。其實尼維斯喺西班牙文入面就係雪咁解。雖然兩座島而家係獨立嘅國家，但係其實喺正式獨立之前，佢哋一直都係英國嘅殖民地。可能係因為大家都有過一段被殖民嘅苦日子，覺得同病相憐，所以兩座島嘅居民最後決定聯婚，合體成為一個完整嘅主權國家。講到面積，聖基次和尼維斯加埋都係得267平方公里，大約係1/4個香港咁大。喺地圖上面真係要放大幾倍先睇到㗎。聖基次島佔咗大約174平方公里，而細啲嘅尼維斯島就佔咗93平方公里。兩座島中間只係隔住3公里咁遠。呢度係典型嘅火山島，島嘅中心地帶全部都係密茂嘅叢林，仲有好多細河仔流向大海，所以環境真係非常原始，非常之靚。大部分嘅居民都係住喺沿海一帶，每日對住個無敵大海景。不過大家唔好以為細國就冇發達喎。聖基次和尼維斯有一樣嘢係非常出名，令到全世界嘅富豪對佢哋都另眼相看。嗰樣嘢就係佢哋嘅投資入籍計劃。除咗傳統嘅旅遊業，發放護照可以為佢哋最穩定、最重要嘅財政收入來源。點解大家咁想要佢本護照呢？因為聖基次護照喺歐盟、申根國家、英聯邦國家等超過150個國家都可以免簽或者落地簽證，方便到不得了啊！所以佢哋江湖上面有個好響當當嘅名號，叫做護照之王。跟住落嚟，我哋再飛遠一啲，去到中太平洋嘅密克羅尼西亞地區，介紹一下馬紹爾群島。如果話聖基次係靠護照出名，咁馬紹爾群島就係靠原始美去征服遊客啦。呢個國家由1225個島礁組成，分佈喺廣闊嘅太平洋上面。佢哋嘅島分得好散，東南面嗰邊叫做日出群島，西北面嗰邊叫做日落群島，兩邊中間隔咗200幾公里咁遠。雖然島多，但係其實陸地面積好細。2017年嗰陣，全國人口都係得54000幾人，而大部分人都係集中喺首都馬朱羅入面。馬紹爾群島喺南太平洋入面有個美譽叫做黑珍珠。呢度最令遊客嚮往嘅就係佢嗰種世外桃源嘅感覺，因為呢度完全冇任何工業污染，空氣清新到你唔信啦。踏上呢片土地，你只會見到碧藍嘅海水、潔白嘅沙灘，仲有隨風搖擺嘅椰林，成個人真係即刻鬆晒啊！不過馬紹爾群島唔係淨係靠風景，佢仲係一個好有性格嘅文化古國。呢度嘅土著居民到而家都保留咗好多獨特嘅風俗，最出名嘅就係紋身。對馬紹爾人嚟講，紋身唔係為咗型，而係一種神聖嘅行為，因為佢哋相信紋身係由2位紋身之神傳承落嚟㗎。所以每當有人要紋身嘅時候，成個部落都會舉行非常隆重嘅祭神儀式，大家會一邊捧住祭品，一邊唱住祈禱歌，仲會跳起熱鬧嘅敬神舞。如果你有機會去到現場，一定會俾嗰種原始而神秘嘅氣氛震撼到。另外，你可能估唔到啊，馬紹爾群島嘅交通設施其實做得好唔錯，佢哋嘅航空基礎好穩陣，有國際航線直通夏威夷、斐濟、澳洲、紐西蘭，甚至去東京同埋塞班島都好方便㗎。睇完太平洋嘅海島，我哋將視角轉向歐洲嘅內陸，睇下呢啲隱蔽喺大國之間嘅精緻豪宅。首先要介紹嘅係列支敦士登。呢個國家好得意，佢夾喺瑞士同埋奧地利中間，面積只係有160平方公里。你想象下，大約得2個大嶼山咁大，但係佢竟然係一個獨立咗超過200幾年嘅主權國家。列支敦士登嘅歷史可以追溯到1719年，當時神聖羅馬帝國嘅皇帝查理六世將2塊地合併埋一齊，
次名叫做列支敦士登。雖然中間經歷過拿破崙戰爭，仲俾法國同埋俄羅斯侵略過，但係佢哋最終喺1866年正式獨立，一直屹立不倒到今日。呢度簡直係藝術愛好者嘅天堂，因為佢哋沉澱咗好多寶貴嘅文化遺產。雖然地方細啊，但係博物館多到你睇唔晒，有藝術博物館、國家博物館，甚至連滑雪博物館都有，非常適合文青去打卡㗎。如果你係中意戶外活動，列支敦士登更加係你嘅聖地，因為佢坐落喺阿爾卑斯山中部，成個國家都被原始而優雅嘅山景包圍住。由市中心行去山腳，只係需要幾分鐘時間。呢度嘅山脈植被保護得非常之好，無論你係想遠足、踩登山單車，定係純粹想感受下寧靜嘅山川景觀，列支敦士登每年都吸引咗成千上萬嘅遊客慕名而嚟。除咗風景，呢度最出名嘅仲有佢哋嘅郵票同埋一流嘅美食。佢哋嘅郵票設計得好精美，係好多收藏家心目中嘅珍品。雖然佢冇馬爾代夫咁嘅海灘，但係佢賣嘅係一種阿爾卑斯山特有嘅優雅同埋富庶嘅生活質感，令到每一個踏入呢片土地嘅人都會俾嗰種精緻嘅氛圍深深吸引。講完高山王國，我哋再睇下一個非常傳奇嘅國中國，就係聖馬力諾。佢嘅地理位置好特別，成個國家都俾意大利包圍住，位於羅馬城正北200公里左右嘅地方。佢面積只係有61.16平方公里，人口大約3萬人，係歐洲第3細嘅國家。聖馬力諾最令全世界敬佩嘅一點，係佢竟然係世界上現存最古老嘅共和國。佢嘅建國可以追溯至公元301年，當時一個叫做馬力諾嘅石匠，為咗躲避羅馬帝國對基督徒嘅迫害，喺山上面創立咗呢個避難所。去到1243年，佢哋確立咗2個執政官聯合執政嘅制度，正式成為世界上第一個共和國，仲喺1992年加入咗聯合國添。聖馬力諾雖然細，但係佢真係非常之有錢㗎。呢度係世界上最富裕嘅國家之一，有個數據好誇張㗎，就係呢度嘅汽車擁有量竟然比人口仲要多，幾乎每個人都有1架車以上。呢度嘅生活水平高到令好多大國都羨慕。如果你去聖馬力諾旅行，你一定要去參觀佢哋嗰啲依山而建嘅古堡。呢啲城堡唔單止係防禦建築，仲係人類歷史上追求自由同埋獨立嘅象徵。佢哋雖然長期被強國包圍，但係千幾年嚟一直保持住自己嘅獨立性。呢份堅持真係非常之難得㗎。所以話列支敦士登同埋聖馬力諾呢2位歐洲小王子，一個靠藝術同埋高山美景，一個靠歷史底蘊同埋經濟實力，向世界證明咗國家嘅強大同埋尊嚴係絕對唔可以用土地面積嚟衡量㗎。睇完歐洲，我哋返去太平洋睇下2個命運完全唔同嘅島國。首先要講嘅係圖瓦盧。呢個國家由9個環形珊瑚島組成，陸地面積只係有26平方公里，係世界第2細嘅島國。26平方公里即係幾大呢？用返大家熟悉嘅香港地方嚟講，圖瓦盧全國嘅陸地加埋，只係比一個赤鱲角機場大少少咋。圖瓦盧以前叫做埃利斯群島，直到1568年先俾西班牙航海家發現。因為佢入面有8個島群係有人住嘅，所以圖瓦盧喺當地語入面就係8島之群咁解。根據最新資料顯示，圖瓦盧目前嘅人口大約係9400人左右。不過呢個國家嘅處境可以話係全世界最令人心酸㗎。呢度土地貧瘠，幾乎冇天然資源，亦都冇工業，係全世界上最唔發達嘅國家之一，連生活用品都係要靠入口。但係最致命嘅係圖瓦盧嘅地勢低得驚人，最高點竟然只係得海拔4米。隨住全球暖化，海平面上升，圖瓦盧正面臨住滅國嘅威脅。根據目前嘅趨勢，可能50年之後，佢一半以上嘅國土就會沉入海底。所以大家如果想見證呢個淳樸嘅8島之群，
真係要趁早啦，因為佢係一個正喺度消失緊嘅天堂。跟住落嚟，我哋睇下另一個國家魯魯。呢個國家位於赤道以南，面積得21.1平方公里，大約係得半個青衣咁大，人口大約有12000人左右。魯魯有個好特別嘅地方，就係成個島竟然冇河流，唯一嘅湖泊仲要係鹹水湖，所以佢哋雖然成日落雨，但係啲水會滲入地底，搞到全國都要靠入口淡水嚟飲。雖然冇水啊，但係魯魯曾經係世界上最富有嘅國家之一，原因竟然係雀屎啊！原來千萬年嚟，無數嘅海鳥喺度棲息，留低大量嘅雀屎，經過化學變化之後，變咗厚達10米嘅優質磷酸鹽礦。全島有3/5嘅地方都俾呢啲黃金雀屎所覆蓋。魯魯就係靠出口呢啲磷酸鹽俾澳洲同埋紐西蘭，賺到盆滿缽滿。不過資源始終有挖完嘅一日，而家嘅魯魯亦都要開始諗下，當雀屎帶嚟嘅財富耗盡之後，國家應該點樣再行落去啦。各位朋友，我哋嚟到全世界最細國家嘅終極前2名啦。首先要介紹嘅係位於法國南部嘅摩納哥。千祈唔好同非洲另一個國家摩洛哥混淆喎。摩納哥呢個地方真係一個奇蹟，佢嘅總面積只係有2.08平方公里，比長洲仲要細少少，其中仲有0.5平方公里係靠填海造地整出嚟㗎。總人口大約係38000人。雖然地方好細，但係摩納哥簡直係有錢人嘅代名詞。呢度嘅經濟發展非常發達，人均 GDP 高到嚇死人，大約係有69000幾歐元，位居世界前列。呢度冇工業污染，主要係靠金融業、房地產同埋旅遊業發展。除此之外，摩納哥嘅顏值亦都非常之高，南面瀕臨地中海，係歐洲最著名嘅旅遊勝地。住喺呢度嘅人，每人平均擁有嘅財富同埋生活嘅幸福感，可以話係全世界最高㗎，亦都可以話係一個將奢華玩到極致嘅迷你強國。跟住落嚟，終於輪到全世界最細嘅國家梵蒂岡。梵蒂岡係名副其實世界上國土面積最細嘅國家，佢位於意大利羅馬城入面，係一個國中國，面積只係有0.44平方公里。只係比2個維園大少少，你用腳行15分鐘就可以行完。呢度嘅常住人口大約係800人，主要係意大利人。雖然佢細啊，但係佢喺宗教同埋文化上面嘅影響力係巨大嘅。梵蒂岡圖書館同埋梵蒂岡博物館聞名世界，入面收藏咗無數嘅藝術珍品。最震撼嘅一定係聖彼得大教堂。呢座教堂起咗成70年。佔地超過2萬平米，入面最多可以容納6萬人。呢個國家仲有自己嘅貨幣，叫做梵蒂岡國幣。雖然每年嘅發行量極少，主要係俾遊客收藏，但係佢嘅主權地位係不容置疑㗎。不過講到最奇葩嘅，一定要提埋呢個彩蛋，就係西蘭公國。雖然佢未被國際承認，但係佢自稱係一個獨立國家。西蘭公國位於英格蘭薩福克郡外海，其實佢只係一座2戰時期留落嚟嘅舊鑽油平台，佢嘅面積只係有0.0004平方公里，即係400平方米，仲細過一個標準嘅籃球場。常住人口曾經得5個人。呢個國家係由一個叫做帕迪貝茨嘅英國軍人喺1967年佔據平台之後自封為王，因為冇資源。國王仲推出咗30英鎊嘅爵位套餐嚟幫補家計，只要你俾錢，你就可以成為西蘭公國嘅爵士。2007年，貝茨家族甚至諗過以6500萬英鎊將成個國家買走，不過到而家都未有買家。睇完呢10個細細粒嘅國家，我哋會發現一個國家嘅強大同埋尊嚴，其實從來都唔係用土地面積嚟衡量㗎。有啲國家雖然細到喺地圖上面揾唔到，
但係佢哋憑住獨特嘅文化、地理優勢，甚至係幾舊嘅雀史，都可以喺國際舞台上面發光發亮。呢啲地方亦都提醒緊我哋，世界係多元而且脆弱㗎。無論係面對海平面上升嘅威脅，定係資源耗盡嘅困境，佢哋嘅掙扎其實都係人類共同嘅命題。其實做人同做國家係一樣㗎，唔一定要做到最大最強嗰個，只要揾到自己嘅定位，活出自己嘅性格，一樣可以好似梵蒂岡或者摩納哥咁樣細小，但係無可取代。你又有冇諗過，如果你可以建立一個屬於自己嘅微型國家，你最想守護嘅又係啲乜嘢呢？我係無名，歡迎訂閱我嘅頻道，或者加入成為會員，支持我繼續製作更多粵語嘅影片啦。我哋下次再會。